Hello，大家好，我係 Livy， 歡迎嚟到 Live in London。咁呢一集呢，我就會同大家介紹下我喺英國倫敦嘅愛馬仕買到嘅第一隻 Quarter Bag 啦。咁就係呢隻 Birkin 30嘅小雞黃啦。呢個顏色呢，我覺得係超級少女啦，同埋好適合而家春夏嘅季節使用嘅。咁我呢條片呢，亦都會同大家分享下呢個袋嘅一個歷史啦，佢嘅皮質啦，佢嘅顏色啦，同埋我亦都會同大家簡單分享下我喺英國倫敦呢邊係點樣買到愛馬仕嘅袋啦，同埋呢個袋嘅配比嘅。咁如果大家對呢類型嘅片有興趣嘅話呢，就記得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咁之後就唔會 miss 咗我嘅影片啦。咁相信大家都聽過呢個 Birkin 袋嘅 story 㗎啦。當時咧 MS 嘅 CEO 咧搭飛機咧就咁啱坐咗喺 Jane Birkin 隔離啦。咁 Jane Birkin 嗰陣時咧係好中意用一個藤籃嘅。咁咧佢就係摷嘢嘅時候咧，佢啲嘢咧就散落一地啦。MS 嘅 CEO 就問佢話：點解你唔用一個皮袋啊？ Jane Birkin 就解釋到咧，佢未揾到一款係好 fashionable 而又實用嘅一款手袋啦。咁所以就一直都用緊藤籃啦。咁 MS CEO 聽到咧，就即時用咗飛機上面嘅嘔吐袋咧，就畫咗一個袋嘅草圖出嚟啦。咁就係呢個 Birkin 嘅由來啦。好多人唔知道嘅咧，就係 Birkin 咧一開始設計出嚟嘅 size 咧係40啦，因為佢嘅初衷咧係俾好似 Jane Birkin 咁多嘢大嘅女性咧係出街可以袋得晒所有嘢嘅。咁原來 Birkin 咧喺當時80年代啱啱出嘅時候咧係唔係好受歡迎嘅喎？咁係因為咧當時咧 Chanel 咧係差唔多壟斷咗成個高級手袋嘅市場啦。Birkin 呢個手袋咧其實係喺90年代嘅時候咧先逐步被關注嘅。咁係咩時候 Birkin 受到廣大嘅注目呢？咁就係因為2001年咧喺 Sex and the City 入面咧 Samantha 出現嘅一幕啦。咁嗰一幕咧就係關於 Samantha 咧入到 MS 咧就想買一個 Birkin 啦，然之後咧個 SA 就同佢講話個 Birkin 係要4000美金啦，同埋要等5年嘅。Samantha 咧就嚇一跳，跟住就話 For a bag， 個 SA 就話 It's not a bag, it's a Birkin。咁然之後佢就收翻埋個袋咁樣啦。咁我都覺得嗰一幕係好好笑嘅。咁就係因為呢一幕咧 Birkin 就紅咗啦。咁就個個都好想擁有一個 Birkin 啦。咁呢個 Birkin 嘅顏色咧就叫做 Jaune Poisson 啦。咁佢英文嘅直譯咧就係 Yellow Chick 啦。咁亦即係小雞黃。咁呢個小雞黃咧係2015年推出嘅季節色嚟嘅。咁咧之後咧佢係停產咗幾年嘅，直至到2021年咧先係復刻翻嘅。咁小雞黃咧係我喺愛馬仕黃色系入面最中意嘅顏色啦。佢係一個淡黃色啦，咁我覺得佢係好 young 啊，好少女咁樣嘅，所以我就覺得真係好中意個顏色咯，我覺得好靚。咁同埋我覺得呢個顏色係好適合春夏去用嘅。咁 hardware 方面咧，呢個袋係用嘅係一個銀扣啦。咁我覺得咧小雞黃咧係一定要襯銀扣嘅，因為咧佢本身個袋係黃色㗎嘛。咁如果佢個扣又係黃色，即係黃金色嘅話咧，咁我覺得成個袋係會好黃啦。咁我覺得即係唔係好襯咯。咁因為呢個袋嘅袋嘅顏色係小雞黃啦，咁係一個比較少女嘅黃色。咁之後咧佢呢個扣咧係銀色咧，我就覺得會比較 young 啲，即係比較襯呢個袋嘅。其實咧大部分嘅 Birkin 咧都係內縫嘅，亦即係 Ritournelle 啦。咁喺內縫 Birkin 嘅設計上面咧，大部分咧都係用 Togo 皮嘅。咁咧好似我呢隻大象灰嘅顏色咧，都係一個 Togo 皮嚟嘅。咁呢兩隻咧都係 Birkin 30嘅。咁咧 Togo 呢個皮咧皮質係比較軟嘅。咁咧我就建議大家喺收納嘅時候咧就可以咧係用一個枕頭啦，即係譬如話呢個袋咧我都有幫佢配一個枕頭嘅。咁佢就係呢個形狀啦。咁然之後咧你就可以塞喺個 Birkin 入面咧，咁就可以令到佢嘅 shape 咧就可以 keep 得好啲噶啦。咁 Togo 呢個皮質咧，佢咧係有少少顆粒感嘅一啲皮紋嘅，咁咧佢係有自我修復能力嘅。咁咧如果你唔小心刮花個袋啦，咁如果你擺一排咧，你再攞出嚟嘅時候咧，佢都會望落去係冇咁明顯嘅。
咁順帶講一句咧，呢個袋咧係我喺8年前嘅買嘅第一個 Quilted bag 啦。咁我覺得其實過咗咁多年，我覺得都係 keep 得唔錯㗎，老老實實。俾大家睇下嗰個 shape 啦。雖然係我覺得有少少塌嘅正面嚟講嘅話，但係我覺得都係算係唔錯咯。因為始終呢個袋咧，我係經常去用佢，我差唔多每個禮拜都會用佢嘅。咁所以我都覺得係真係好襟用咯。MS 嗰啲袋。咁喺2014年嘅時候咧 Birkin 咧就出咗外縫版啦。咁外縫版咧通常用嘅皮質咧係 Epsom 皮，咁 Epsom 皮咧係好挺嘅，咁所以咧成個袋咧俾人嘅感覺咧係比較 formal 啲嘅。咁我覺得內縫就係比較 casual 啲嘅。不過咧外縫版嘅產量咧就遠不及內縫啦。咁所以咧我就都未買到嘅。咁如果我買到嘅話咧，就會同大家分享㗎啦。咁每隻 Birkin 咧都係由一位工匠咧去獨立完成嘅。咁咧每個袋嘅製造過程咧都需要18到24個鐘嘅。咁喺 size 方面咧 Birkin 咧都有好多唔同嘅選擇嘅。咁由20到40 cm 咧都有嘅。咁佢係由5 cm 咧去做一個遞增嘅單位嘅。咁而家最受歡迎嘅一個 size 啦，就一定係25 cm 啦。咁咧呢兩隻咧都係個30 cm 嘅 Birkin 啦。咁因為我係即係本身身高係比較高嘅原因啦，咁我覺得呢個 size 係好適合我嘅。咁但係咧，如果有啲朋友仔咧係比較身形比較嬌小嘅話咧，咁我就比較建議大家買25 cm 嘅。咁我係冇 Birkin 25呢個 size 啦，但係咧我就有聽朋友講話咧，佢有一個少少嘅問題。咁咧，如果咧你個手臂咧係想穿過去咧，係比較難少少咯。咁但係咧30就完全係冇問題啦。咁所以咧我就覺得即係大家都要考慮下呢個問題咯。咁35同埋40咧就係通常都係男士使用為多嘅。咁或者有啲人會攞去旅行啦。咁我就唔太建議大家日常去使用嘅，始終成個袋都係皮嚟㗎嘛，咁就我驚會好重啊！如果平時拎出街，咁喺容量方面咧 Birkin 30都真係可以擺到好多嘢嘅。咁日常需要帶出街嘅電話、卡包、鎖匙袋、紙巾、濕紙巾、太陽眼鏡等等都係冇問題嘅。咁終於講到大家最有興趣嘅配貨啦。咁咧，我喺英國咧呢邊咧係買咗陸續都有2年嘅。咁我陸續咧都配咗大概有1比2度嘅，即係呢個袋嘅1比2啦。咁大家可以喺我之前嘅影片咧見到咧，咁我喺英國呢邊都攞咗幾個甜品袋㗎啦。我就問我 SA 咧，即係英國呢邊係點樣去購配貨㗎？咁咧佢就話英國呢邊咧其實係冇配貨呢個講法嘅。咁咧佢哋係睇你一個賬戶嘅一個整體嘅消費啦。咁包括咧你買嘅袋咧，佢都係當你係一個消費嚟嘅。咁佢哋亦都會睇你買嘅一啲商品嘅類別啦。即係例如咧，以我所知咧，佢哋係比較prefer 一啲即係家品類又或者係珠寶類嘅一啲消費嘅。咁但係我都覺得英國啊或者歐洲呢邊咧係冇咁計得咁清楚嘅，比起亞洲嗰邊。咁都係我覺得係比較隨性少少嘅喺配貨方面。咁如果你一定要問話，你呢個袋究竟係配咗幾多啊？咁我覺得會係大概係1比1度咯，係咯。咁但係咧，如果你就算係配咗1比1呢個數額嘅話咧，你都未必係攞到小雞黃呢個顏色嘅，因為咧據我所知咧，小雞黃呢個顏色佢嘅產量係非常之少嘅。我識得有一個朋友啦，佢係喺鋪頭度等咗3年。都等唔到呢個顏色啦，咁最尾咧佢係去咗歐洲嘅一個 reseller 嗰度買嘅，咁所以咧就真係要睇緣分咯，同埋你同個 SA 嘅關係啊，同埋當時嗰一排喺鋪頭嘅有咩貨啊咁樣咯。咁其實我而家都係逐漸想搞清楚英國呢邊嘅一個配貨制度究竟係點樣啦？但係so far到而家我就覺得係同香港係好唔同嘅，因為咧我喺
聽過好多唔同嘅 case 啦。咁我覺得香港嘅配貨制度係比較清晰嘅，即係我完全知道大概係配幾多會攞到咩袋咁樣啦。英國呢邊係比較模糊嘅，咁咧我就以後咧我了解到多啲咧，咁我就會再同大家分享嘅。咁呢個 Birkin 嘅價錢咧係9800英鎊啦，咁佢係舊年嘅價錢咧係9400鎊，咁佢嗰個價錢嘅加幅咧係有4% 左右啦，咁都係嗰句啦，早買早享受啦。咁如果你本身都係想入手一個 Birkin 25或者30嘅話咧，咁就早少少買啦，咁就唔好等佢加價之後再買啦。咁我之後咧都會喺其他影片度分享我其他嘅一啲新嘅靚袋啦，同埋我嘅配貨嘅。咁如果大家有咩問題啊，或者係有咩內容想睇嘅話咧，就可以喺下面留言俾我啦，咁我就會回覆大家嘅。咁我亦都開咗一個 Instagram 嘅 account 啦，咁就希望大家可以 follow 我，咁有咩問題咧都可以喺上面 DM 我，同我傾下偈㗎。咁新嘅朋友仔，如果你哋中意我呢一類型嘅影片嘅話咧，就記得要 subscribe 我啦，同埋撳埋個鐘仔，咁之後就唔會 miss 咗我嘅影片啊。咁多謝大家收睇我嘅影片啦，我哋下條片見啦，拜拜。